自己都以往都唔係多機會入選嘅，咁今年再俾人傳召入選，咁自己作為年青嘅一輩，咁自己都會更加努力啦，咁可以代表香港比賽，咁自己更加會賣力，咁更加會緊張嚟緊嘅比賽。即係我會心跳，證明我緊張呢場比賽啦。咁點解會驚？原因你緊張，咁你自然會比較驚啦。咁但係會將呢個緊張嘅感覺會變為動力咯。代表香港隊會好似有種榮耀感啦。咁自己即係始終唔係即係不斷有比賽，可能你一年得一兩個比賽，你即係俾人徵召咁，但係自己又唔係不嬲成日俾人徵召嘅一批啊咁。個感覺會覺得好珍貴咯，呢個機會。咁而球會可能個感覺完全唔同咯。咁始終即係你每個禮拜都要踢，可能咁你職業啲，咁個感覺都會賣命咯。即係兩個都會好搏命。希望大家入場支持嚟緊對關島呢場比賽。